咁今日請咗李嘉恒嘅區議員啦，觀塘區區議員咧嚟同我哋大家分享佢嘅工作嘅。李議員啊，我哋都再繼續講下長者嘅服務啦，因為我啱啱同你就去咗一個醫療嘅交流團去國內嘅，咁我都有一個感受嘅，我覺得其實喺香港入邊咧嘅醫療體系入邊咧，未必係好多社區人士覺得係需要預防嘅。即係身體檢查，佢哋未必需要覺得要做，去到真係有病有痛先去睇醫生，但係去到嗰陣時就已經為時已晚啦。咁呢度我覺得喺個政策上又好啦，或者你工作上有啲咩可以幫手做到咧？其實而家政府咧喺醫療券計劃裏邊咧都有個獎賞嘅計劃咧，即係鼓勵啲長者善用醫療券咧去做身體檢查。係啦，咁但係始終奈何喺香港咧，即係收費都比較貴啦。係啦，對於長者嚟講，其實即都因為個概念觀念上面嘅問題。即係可能正如你頭先所講啦，我都冇病冇痛，我做咩要去做咧？咁所以其實即係我哋要做多啲宣傳教育推廣，呢個係好重要嘅。即係要講點解要做預防咧？因為你預防個成本係比平過你做治療啊嘛，係咪？啱。係啦，咁當然啦，你即係你預防咗你。即係喺小病裏邊初期症已經係即係治療咗或者預防咗啦，咁你就大病嘅機會亦都少咗，對你日後嘅身體或者對你嘅生活亦都有多咗嘅保障啊嘛。咁呢個概念係要扭轉嘅，係啦。咁所以我哋都要多啲做一個推廣啦。第二嘅，我哋如果真係針對有啲即係可能佢想做嘅，咁但係香港始終價格都比較貴啦，係咪？咁內地都可以係一個考慮啦，係咪？咁但係佢哋又對內地個環境亦都未必係太過掌握，咁可能真係要帶佢哋去即係去認識啦，係啦。咁有陣時我哋點樣講都好，其實我哋內地都有好多三甲醫院都可以做到呢啲身體檢查嘅，係咪？咁我哋都可以帶佢哋去認識下內地而家個醫療嘅體制啊，或者醫療嘅環境係點樣？係啦，咁令到佢哋掌握多啲，知道如果你香港都以外都有其他嘅選擇，咁佢就即係會容易啲推動到佢哋去做身體檢查。所以上次我個計劃咧，即係邀請咗佢參加咧，其實我哋個本着都係咁嘅，即係讓一啲街坊真係認識呢個醫療。佢選唔選擇唔緊要，佢俾佢至少俾佢睇到，咦，預防係重要嘅。係啦。所以其實好簡單講啦，其實我哋做預防咧，即係對於長者嘅 concept 嚟講，我做預防係咪要吉針啊，要抽血啊，要做好多入侵性嘅嘢？但係其實而家好多預防咧，即係好簡單嘅，唔需要。係啦，因為科技進步咗啦嘛。係啦，我哋用好簡單嘅科技，其實都可能大概掌握到你嘅身體狀況。係啦，咁但係即係你又即係對佢嚟講，呢啲係新事物，佢哋以前可能未必知道嘅。係啦，咁我哋都可以善用呢啲咁樣嘅科技喺社區裏邊做啲推廣嘅活動咯。係啦，譬如好簡單，你做心房顫動嘅，而家你用一塊平板電腦，可能就已經係知道啦。係啦。咁或者可能你做一啲簡單，可能有啲好方便嘅移動嘅儀器，其實佢可能唔需要走去診所嘅，可以將個儀器帶落社區嗰度。咁俾佢見到個儀器，覺得其實呢個儀器即係原來係咁樣運作嘅，對佢嚟講，佢認識多咗嘅話咧，咁佢接受或者佢願意去做檢查嘅意願亦都會大啲咯。可以啊，因為我亦都我自己個慈善團體都係做一啲健康嘅信息啦，都有唔少嘅企業公司揾我哋嘅。心臟嘅有，長者嘅失智症嘅有，全部都係一啲好快地可以檢測到嘅。不過至於點樣落社區嗰度咧，我覺得要再研究，就係因為始終佢有個費用嘅。咁我都講真，喺度呢幾個月嘅過程，我盡量就係去游說，不如個價錢你再撳低少少啦，即係等到社區人士會認識件事唔係咁難去 check 到嘅，check 到之後再去轉介俾一啲即係政府嘅醫生或者私家醫生去睇咯。係啊。其實價錢成本的而且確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啦，但係我哋都要站喺即係長者嘅角度去考慮啦。即係你要去幾百蚊去做一次檢查，即係我平極啦，係啦。但係對佢嚟講，呢幾百蚊可能已經係一個禮拜嘅買餸錢嚟㗎咯喎。係啦，你對佢嚟講，對於一般人嚟講，可能呢幾百蚊，即係我覺得係值得花費嘅。但係對佢嚟講，佢生活佢要解決日常嘅飲食。交通費用可能呢幾百蚊就係佢差唔多一個禮拜嘅使費嚟㗎啦。
明啊，係啊，所以我覺得如果咧有一啲贊助商，即係如果聽到節目嘅，可以做一個動作，就係如果都有啲贊助去支持一啲即係私人醫療喺落去社區嘅，咁至少俾長者一個及早嘅預防啦，咁之後可以盡快轉介去一啲政府嘅診所嗰度咯。係啊，頭先講到數據呢樣嘢咧，我見你都好似好叻去分析數據啦。咁喺呢個位入邊 AI 又用唔用得着喺個社區度咧？其實 AI 咧，我哋都其實係可以喺好多方面去應用嘅。係嗱，正如頭先所講啦，我哋有啲研究，我哋啲數據，其實我哋啲數據可以多啲去應用科技啦。我哋可以做啲 cross 嘅 comparison。係啦，我哋可以揾到佢哋嘅關係。係啦，可以譬如我哋簡單去諗咧，就係我哋其實而家有好多平安鐘嘅，係咪都係一啲樂齡科技啦？但係對啲長者嚟講咧，點解佢哋唔使用咧？係咪？我哋都可以 cross check 究竟即係做完個分析問卷啦，我哋都可以 cross check 究竟個原因或者係咩背景嘅長者先至會願意去用咧？咁我自己都曾經喺樂華村都做過一個好簡單嘅研究啦，其實都可以分享少少嘅。可以啊，係啦，咁其實最主要都係頭先第一樣嘢，就嗰個價錢嘅問題。係啦，如果綜援啦，綜援嘅長者佢有綜援，佢有資助俾佢，咁佢對佢嚟講可能會輕鬆啲。但係對於唔係綜援，佢攞緊長者生活津貼嘅，佢每個月可能都係得4000幾蚊。咁你要再去花100零蚊、200蚊，正如頭先所講，你要花100零200蚊，喺佢角度嚟講，呢個係佢一個月嘅飲食費，又咪一個禮拜嘅飲食費。又或者佢想一盅2件嘅費用啦，係咪啊？係啦，咁佢嚟講，佢就呢度會有卻步喺度。第二就係通常裝平安鐘嘅話咧，都係一啲身體狀況或者風險比較高嘅，佢自己意識到自己係可能曾經出現過意外，佢哋先至會去願意去裝平安鐘。係啦，咁但係調翻轉，我哋希望佢裝平安鐘嘅用意，其實就係希望預防佢喺家居嘅意外啊嘛。係咪？即係到佢發生意外先至再裝平安鐘，其實已經失去咗個意義啦。係啦，咁所以我哋亦都係諗嘅就係我哋點樣可以針對住一啲可能高風險嘅獨居長者，可能喺身體條件可能比較差，或者可能自理能力比較差嘅長者裏邊，我哋點樣可以利用呢啲科技去幫助到佢哋咧？係咪？我哋未必話一定要用好高智能嘅 AI，其實可能係有啲好即係被動式嘅，係啦，比較低科技，可能係一啲 sensor 可能簡單。如果佢幾日唔出個房門，係咪啊？可能已經有個 notification， 可能有個通知話到俾佢屋企人知，或者話俾社區人士知，咁係咪要上去了解下咩情況咧？咁其實我哋科技係進步。但係對於長者嚟講，佢哋未必需要太過高科技，可能針對住佢哋需要就已經可以足夠啦。明白，我有計過㗎。其實個企業咧要呢個支持咧，佢個即係市場推廣費用咧係平過佢出邊賣廣告嘅。所以如果佢哋有即係我覺得有心去支持嘅，可以就住長者嘅醫療啦，同埋長者嘅 AI 嘅一啲樂齡嘅科技咧，去投放一啲資金咯，好嘛？咁啊，呢個慈善八達通嘅時間去到呢度㗎，下次同樣時間再同大家見面，拜拜。